長，呢位咧就係徐入去徐副市長，呢位咧就係生意中人，佢咧多次同省市政府咧合作過嘅歐陽明專員。歐陽小姐，多謝指教，多謝指教。各位老闆，好高興認識你喎。客氣客氣。請坐。市長真係明白㗎噃，你咁忙都抽時間嚟見我，真係多謝晒。呢個陳老闆咧大把身家嘅，咁佢咧都想為政府為市民咧做翻啲嘢嘅。想借啲市政工程嚟做㗎。市長，佢就誇獎我啫，我唔係好多錢。既然揾到個錢啦，就要回報社會，造福羊城啊嘛。咁所以我咧就希望咧，即係市裏邊有咩嘅基礎建設啊、房地產啊，咁要投資嘅喎。咁你出到聲，我義不容辭啊！好，難得你咁有心，依家咁有社會責任感嘅企業家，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市長過咗啫，嚟得早不如嚟得啱啱。2000度咁多，你知唔知？我聽講過，咁真定假啫嘛？係真。